Kelvin 小丸慢慢傾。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Kelvin。我係小丸啊。咁咧，我哋呢個節目名叫做慢慢傾。啊，點解叫慢慢傾咧 ，Kelvin？點解叫慢慢傾咧？咁其實慢慢傾入面咧就有個動漫個漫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主要係講關於動漫嘅。哦，咦，Kelvin，你應該聽你咁講，你應該都好中意睇即係動畫啊、漫畫呢啲，即係好多都中意睇嘅。係㗎，係㗎。咁咧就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哋片頭嗰度咧就有段音樂咁啦。咁咧嗰段音樂咧其實就係 One Piece 嘅片頭嚟嘅。哦，One Piece，我都有聽過，係啦，即係都係一套好出名嘅動畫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依家人氣真係好 hit 嘅動漫嚟㗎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 One Piece 個中文名叫乜嘢咧？One Piece 嘅中文名咧就係海賊王。係啦。咁呢個兩個名都即係兩個名都聽過啦。咁跟住其實都即係呢個動畫咧點 hit 法咧？我諗你應該清楚啲喎。點 hit 法啊？佢係相信大家都應該聽過龍珠啦。係。咁龍珠就hit 到即係大家都唔使講，就真係好受歡迎嘅。咁咧，咁 One Piece 有幾 hit 咧？就係 hit 到啊！佢嘅漫畫咧嘅銷量啊，係初版發行嘅銷量咧，係仲係要咧係點解要笑咧？係突破咗龍珠嘅紀錄嘅喎。咁咧就係成為日本嘅第一啦。哦，即係仲犀利過呢個龍珠，因為咧龍珠即係都即係我啲親戚咧都好中意睇龍珠嘅，係啦，即係我自己都有追啦。咁但係而家即係都冇乜點樣睇啲動畫啦，其實都係睇好少嘅啫。咁原來 One Piece 都係即係仲犀利過呢個龍珠嚇。係啊。咁佢係即係淨係得佢係出漫畫先定係出動畫先㗎？其實呢個係絕大部分嘅動漫咧都係會出咗漫畫先嘅。咁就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想出咗漫畫，即係測試下個銷路啦，個銷路個人氣啦，咁樣就睇下多唔多人睇啊，咁樣就會再出動畫咁樣咯。哦，但係我就睇即係多數都係睇動畫多咯，即係望到啲周邊商品嗰啲都係動畫為主咁樣。哈哈。係啊。因為始終動畫彩色咁樣，咁但係唔同你漫畫淨係得黑白咁樣就好寡咁樣啦。係啊。咁咧，我想問翻呢個 One Piece 嗰個嘅故事內容啦，其實係即係都係講冒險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同之前一啲嘅冒險嘅故事應該都有啲唔同嘅。係啊，佢嘅冒險故事係 base on 咧，就係一個航海嘅時代嘅。航海時代。係啦。咁我就簡單咁講一講個故事內容啦。咁就係就喺 One Piece 世界入面咧，咁就有位海賊王啦。咁佢就係有晒世界所有財富啦。咁但係就俾海軍捉咗喎。咁佢就將啲財富就收埋喺世界各地喺唔同喺個偉大航道入面嘅。咁世界各地嘅人咧都想去攞佢嘅財富喎。咁就好多人都冒即係生命危險。係啦，就想去攞到嗰啲財富，咁就好多人都去做海盜啦。咁呢個故事嘅主角都就係其中一員啦。個主角咧，即個主角，其實我第一次望到佢個樣，我覺得佢好得意㗎。佢係咪叫路飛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佢叫路飛。全名就係 Monkey D. Luffy。呢個係日文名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啦。因為我成日咧睇到咧，即係喺啲商品度咧，一係見到路飛，一係就見到嗰隻好得意嗰隻動物。嗰隻咧就係叫索帕。索帕啊。索帕咧就係路飛海賊團入面其中一個成員嚟嘅。但係佢係咩動物嚟㗎本身？佢係咩動物啊？佢係鹿嚟㗎。鹿嚟嘅。係啊。但係望落好得意啊。係啊。係因為咧而家即係咧某嘅便利店咧，而家都做緊呢個嘅宣傳。就即係又係買滿幾多錢咧，就有得送呢個嘅筆啊嗰啲咁樣咯。
係啊，好啦，咁咧我哋咧下一節咧就再講下，繼續講呢個 One Piece 啦。好啦。